咁多位大家好啊！我哋玩呢個遊戲啦，咁呢個就係貪食蛇咁嘅遊戲啦。我試一次俾大家睇下，咁就係一條蛇呢，去咁又唔可以掂到人個身啦，咁自己可以掂自己啦，又可以，咁有好多唔同嘅蛇啦。咁如果呢，你掂咗人哋個身嘅話，咁人哋呢，佢就會變成能量，人哋就會食咗你嗰啲能量啦。咁佢呢，一食咗啲能量呢，就越嚟越大，睇下我幾大隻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就希望人哋可以掂落我哋個身度啦。咁呢，有啲方法呢，就可以令到人哋一定可以掂到你個身嘅。不過亦都有得解嘅，就係韞住佢啦。如果你夠長可以掂到你條尾嘅話，咁就得噶啦。咁韞住咗佢，咁越嚟慢慢收窄，慢慢收窄。嗱，佢撞咗落你身度啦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咁有排行榜啦。我之前都玩咗一陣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又圍住一隻啦。咁有個可以同真實玩家玩嘅，呢個就唔係嘅。咁我食啦，不停食，咁就圍你啦。咁就可以加速噶啦。右下角有個地圖，就可以睇。死咗！唔一定係大食細嘅，有可能係細食大噶。嚟啊！咁又分啦。嗱，呢個就係3721分。咁我哋 play online，咁就可以同其他人玩啦。跟住咁開始啦，見到佢哋身體都非常龐大嘅，就好似隔籬呢條彩虹咁。咁呢條藍色咧又有個拳頭，我食咗一條，食，哇死咗！哇真係好難玩 online，咁再嚟一次，冇咁容易輸嘅，最少都要上榜，有榜就得噶啦，我唔期望第一噶。食啊唔俾你食，哇隔籬嗰啲好大喎，唔緊要，見佢大就攻佢先啦。咩啊？好快消失咗，飛咗喺度。我哋個目標就要殺咗呢條蛇佢，但又唔好俾佢殺到。哇！你個蛇頭喺邊啊？見唔到呢個蛇頭啊喂！呢個蛇頭喺入面啊，原來。喂，入面嗰隻，我諗住救你啊！快啲出嚟啊！我哋救緊你啦，係搵嚟搵去都搵唔到個蛇頭啫，調轉行啦我哋。呵呵，死梗你冇亂走啊！有驚我哋，使乜驚啫？我哋朋友嚟嘅嘛，肉色。呢條咁嘅幽人，我個朋友，雖然我唔識佢，快啲，你殺咗人啊！哇！直擊，呀！冇走啊！同佢鬥快啊想，呀！我要嘢喎，兩條大，兩條大，竟然俾條細蛇食咗。Oh my god！好啦，我哋認真啲玩啦。哎呀 ，hello，我哋繼續，呀，食咗細啦，都大啊，大，哇，得，食咗大佢啊，咩啊？Bob，阿 Bob 話你係，呀，阿 Bob 我都唔放過你，我撞咗你條腰度啊！繼續加油！第一名嗰個 David 有冇讀錯 ？David 呢個布隔籬紫色嗰條蟲嘅布，我要殺你！哇！佢有冇上榜？佢冇上榜，咁大條都唔上榜。我想問第一名嗰條幾大呢？我想問。哎呀，
又輸咗。其實我哋可以清 skin 嘅，轉 skin 啦，唔同 skin。轉邊條好呢？轉條美國啦，出發啦！美國蛇、美國蟲，唔知美國唔知乜啦，唔知啊蛇啊龍啊蜥蜴啊咁啊。攻陷呢條綠色嘅，綠色叫咩名啊你？媽媽，媽媽啊真係，我話你媽媽靚過媽媽，你美國嘅媽媽咩唔通？哇！有條大蛇我隔離死咗，搞咩啊大佬？咩事啊？獨食爛肥啊！俾啲人哋食啦，應該自己食晒，仲要冚到人哋度。哎呀，玩錯嘢添，撞死自己先。跟住呢，成日玩完就會等廣告噶啦。OK，咁呢個搞掂啦，咁我哋可以繼續 play online。佢第一名而家係台灣嘅 No.1 喎，我遲啲做美國嘅 No.1 添啊！如果可以嘅話，不過要打低咗你個台灣嘅 No.1 先。呢條美國蛇，美國蛇攻陷你個台灣 No.1，呀！哇！好嘢，食咗冇事。藍色到你啊！藍色咩菇唔知乜嘢，哇！嚇親啊！我自己嚇親自己。好啦，繼續。最少上榜啊嘛？第10名嗰個叫蚊喎，我冇讀錯蚊啊蚊啊？點解有個發光物體喺度飛嘅？等我跟住佢行下先。粉紅彩虹唔係粉紅，彩虹啊！要 eat 你啊！食咗你！咩事啊？力機啊！撞咗埋佢。最衰啊！呢個遊戲唔可以停嘅，係都冇得停嘅。哇！紫色好快，綠色攻陷綠色，哇！我嘅，哇！好彩隔離嗰啲死咗冇位走啊，因為呢嗰啲，再嚟一次，一定要贏啊！上到榜啊，第8名個尖，跟住其他冇名嘅，正所謂榜上無名。唉，唔得，一定要加油要贏啊！我唔信我會輸咯。超佢冇排名嘅，哎呀，一定要贏啊！我唔信我會輸啊！第10名都有㗎，第10名嗰個榜上冇名啊又。喂，有條大蛇，冇力啊！左下角有寫嘅，其實佢又可以睇排名。哇！死咗嗰條大蛇，唔知大龍定大蛇，定係蚯蚓啊！哇！逐漸，no！呢個 game 係玩到人哋好興，又可能好開心。OK，繼續。不成功不休息啊！唔知啊，唔記得咗嗰句嘢咩添？紅色呢個點？冇咗個名嘅喎。哇！爭啲可以攻擊佢喎。紅色 yes 食咗你，唔好同我爭啊！爭啲撞落去。呢條粉紅都，你彩虹都幾好啊！追翻上個頭度先，跟住再兜。哇，勁啊！食埋 easy job 啦，好明顯。再食埋嗰少少，搞掂。有冇啲大蛇啊？我想攻陷啲大蛇，我唔想啲大蛇攻陷我啊！
the any big snake. I want to eat you.白色，嗚呼！死咗，但係點解會係橙色嘅嗰啲能量？呀，食埋你！哇！殺咗條，跟住死咗自己，食唔到啊！我最高紀錄去到即係啱啱咧，左下角而家15、15、9、19、23嗰度咧，我最高可以去到17000幾咯，大概我係上到榜噶，最高紀錄第6名啊 ！online 嘅話，我要跟到你，yes！ 我同你錫啊，定係點啊？嚇！我贏你啊！哈哈，唔俾你食我嘅殺位添，我仲要，哈哈，安全啊！到而家就，哇！你呢條白藍熊，白藍熊做乜殺我你？我唔制啊！10名都有啩，真係好渣玩得。紅色啊，大蛇紅色，哇！呢條黃白為黃黑，哇！見到佢個頭啦已經。呢條嘢幾粗呢？粗唔粗得過手指呢？唔知。哇！佢韞咗一條喎，等我去幫佢呢。哦，死咗啊！唔知死咗可唔可以幫佢呢？啊！佢一直加速就可以漏啲嘢出嚟。食晒佢流出嚟嗰啲嘢先，繼續追住佢，啄住佢唔放，唔好掂到佢啊！千祈唔好掂到，掂！Oh my god！ 再嚟一次，唔知我輸咗幾多次咧？看第一名嗰個，第二名 IO， 呀！超你追到你，少咁細隻都唔放過吓！我都10 level 嘅啫喎，大佬。嗱，見到左下角有 rank 嗰度咧，嗰個排名我係493個人之入面咧，我係排第429噶。好啦，玩埋呢鋪我都上唔到榜嘅話，咁就算噶啦，真係。哇！一玩到2鋪、3鋪，或者唔好完啦，好冇？全部都係加速而漏落嚟嘅。呢個睇唔到佢個名，死咗但係已經。咁快又轉翻頭先嗰人嘅，即係頭先第一名嗰人。YY90416，大鹽啊！呀，唔好走啊！黃蛇，黃黑蛇 ，oops， 黃黑蛇，我見到你條尾噶啦，唔好走啊！哇！白紅啊，我中意呢條白紅，哇！白，哇！呢條咁粗嘅，哇！你做咩喺後面食佢啊？不停嘅，呀！追上去，追！呀！贏佢！哇 ！No！ 真係好可憐嘅。最後一鋪啦，呢鋪係我哋要有10名啊！就算冇都要1000分，有1000分得噶啦！嗌！食埋呢條，加油啊！154名噶啦，而家喺431個人之內。呀！食咗呢條咁嘅唔記得咗添。呢個係咩咧？啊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呢條好恐怖。不過有得攻陷喎，好似城堡就話有得攻陷啫，蛇都可以攻陷噶。呀！哇！我俾佢嚇死我啊！有2隻眼，叫佢躝過。
都唔好呢鋪先係最後一鋪，成日講最後一鋪，跟住後尾又唔肯放手，繼續俾佢玩落去。我絕對唔會輸嘅，呢鋪真係最後一鋪啦，對唔住我，要贏啊！第一名咁21313，呀，同我鬥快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齋溝方程式嘅，你爭咩啊？我想問。呀，蛇仔，我唔可以俾你攻陷噶。喂，點樣食埋佢啊？我唔會同你爭嘅，蛇仔，我攻陷大蛇。哇！我好彩兜到啫，喺呢度穿過啦，或者喺呢度穿過，緊穿唔到，大佬，我掉唔到轉頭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